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次我整嘅麻醬涼拌米線，材料有米線150克、金菇1小包。汁料方面有麻醬6湯羹、香醋1湯羹、生抽、老抽各半湯羹、鹽適量、糖半茶羹。我哋首先係將啲汁料拌勻佢。拌勻咗啲汁料之後，我哋就將佢用一碗盛住，用啲保鮮紙包好，放入雪櫃，雪咗佢先。咁我哋就煲水焯米線。滾水嘅時候落米線，落咗米線，我哋跟住包裝嘅焯熟啲米線。焯米線嘅時候，我哋同時預備樽凍水、冰水。預備冰水嘅時候，將啲米線焯好嘅時候，就將啲冰水倒入碗中，放入米線。我哋感覺到啲米線係冰涼嘅時候，就將佢盛起隔水。隔咗水之後，我哋就將佢放入一個碗度，蓋上個碗蓋，放入雪櫃，雪佢10分鐘。呢個時候我哋就處理金菇。我哋連埋個包裝一齊剪去泥同埋根部，咁樣容易比較乾淨處理些。處理好啲金菇嘅時候，我哋就清洗乾淨好啲金菇嘅時候，我哋就煲滾水嘅時候，我哋放喺啲滾水度，將啲金菇焯20秒。焯完20秒之後，我哋就將佢盛起攤凍，放喺一邊備用。當我哋嗰啲米線汁料處理好10分鐘，雪櫃雪好之後，取出嚟就換個碗，放啲米線、金菇在旁，放入啲汁料上面。放完汁料喺上面之後，我哋就撒上芝麻。呢個麻醬涼拌米線完成啦。呢個份量足夠3個人食㗎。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，天時熱食都幾好㗎，冰冰涼涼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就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